撈拍落去睇睇啦。咁都幾大隻嘅肉嘅嚇，53,000蚊呢隻嚇6號啊。好，跟住咧就開始開始個越嚟越重㗎啦啲標啊。7號啊，同埋呢隻咧真係今日係重頭嘢嚇。Harley Winston 叫 Project Reset Reset to Drive 型號410 MCA 44W Harley Winston 44mm 嘅直徑18K 白金18K 白金啊。咁呢隻錶咧，哇犀利，180克重嘅呢185兩嘅呢隻錶嚇。Harley Winston 咁呢隻錶咧，呢個就小秒針嚟嘅。咁呢隻咧呢個康冇另外嗰個計時個分鐘咧，同埋計時嗰個小時啦。自動嘅，原裝嘅膠帶好新，原裝嘅針扣都好新，18K 架個扣都係嚇。Harley Winston 嘅呢錶20幾30萬，佢包咁扣啊。咁呢隻錶咧就都你可能膚色啦，有盒有說明書，咁但係就冇張卡，但係咧就呢個 service paper 2025年嘅3月喺日本已經 full service 啦，所以特別新的更加用新帶嚇，咁就2年保用嘅，保用到27年嘅3月嚇，27年嘅3月，定價36,500蚊美金啊，亞灣28萬左右啦，咁依家就76,000蚊，76,000蚊，7萬幾蚊，其實大家隻 Rose Gold 嘅，咁呢隻就威高，咁威高咧個底價係沙蓮嘅，沙蓮即係叫鋼嘅，一種其實一種好難打磨嘅金屬，咁係個底過嘅，咁其他都係白金，所以就都做曬好180克，亦都有睇頭啊！真係講真帶出街真係都幾真係好有型，我先我覺得啊。睇落去俾隻撈大家睇下，44睇落去，當然大隻啲啦嚇。重量都冇得間嘅，老實講都嚇。76,000蚊有保㗎，保到27年3月。So, Anthony, tell me a little bit about what you do. We specialize in re-engineering classic cars into electric vehicles that are like reliable and also very safe, preserving the heritage, the design, the look of it. This Charmin Ultra Soft Smooth Tear has wavy edges. It's no ordinary square. Sharp. 跟住咧就8號啦，哇！呢隻又係賣到就賣，賣唔到就自己要啦嚇。卡地亞嘅 Santos 100XL Chronograph 型號叫293541乘41mm，但係41乘41個唔計腳啊。咁但係咧，其實呢個大約都44、45到啦。即係我講真㗎，呢隻錶啦，咁我攞翻嚟計埋呢個今之前呢個組合啦，鋼㗎啦、金㗎啦，我試過2次賣俾男士，真係就你唔信嘅，真係有時我都其實我男士戴都覺得係好大隻，不過真係重量感爆燈嘅，即係如果你喜歡重型感覺嘅一流啦。呢個咧就特別啲黑色嘅錶，黑羅馬比較少啲啊。亞灣都係09年嘅產品啦，一個好亮麗嘅黑色錶，我唔知係咪ceramic定係淨係金五就黑啦，我都唔清楚啦，好老實講。咁兩個啱都係黑色嘅，望落去咧，我覺得一般嚟講係金圈嘅。金圈咧，我覺得就當然全金啦。呢個咧就感覺上好似尤其是黑面咧，感覺上好似再 sporty 啲。色長鮮豔啦，市場上有啲咧就係得個圈係金，隻錶咧就係鋼嘅。呢個唔係啦，個 base 全隻都係金㗎啦嚇。原裝嚟㗎，原裝折扣18K 金㗎啦，呢個都係。哇！隻錶重量驚人248克啊！6.6幾啊，6.6一兩啊嚇，6.6一兩啊。大家上網睇下啦。其實依家我唔敢話大家可以話好平，但係呢隻都算係低水㗎啦。拍落隻路嘅字體，直情大人與小朋友啊，好大隻，直情係 Panda Y 咁大隻㗎，Panda Y 或者好似啲逼呔攞AP Offshore 咁大隻㗎啦，其實都嚇。我想我 Offshore 嗰個緊住嗰個費事拎埋去插啦。隻錶138000蚊，單錶冇任何配件，138000啊，亦都唔常見嘅呢啲款，大家研究下啦嚇。型號叫2935啊，卡地亞 Santos 100XL Chronograph 18K Rose Gold 138000蚊啊，單錶冇任何配件。跟住咧講埋啦，由於超過咗12萬嘅關係啦，根據呢個香港嗰個海關嗰個規定啦，就唔收得現金咧，就要轉帳啦，或者其他支付方式收現金，同埋要登記客人嘅資料嘅。我小弟都有呢個海貴金屬嘅買賣牌照 A 牌嚟嘅。如果 B 牌嗰啲鋪頭咧可以收現金嘅，但係我 A 牌嚟嘅就唔可以嘅。要登記客人嘅資料就咁啦嚇。好，跟住咧9號咧就減價貨。大家都卡地亞呢隻咧
咧就正常尺寸啦。呢就 Santos Dumont XL Power Reserve 啊，型號叫做 W200，唔係20200067，亦都叫做3596。嗱呢隻之前剩低就嗰個投資錢咗去啦，面對現實啦，定價19萬呢隻標嚇，但係呢隻係膚色全材2016年標。36.8乘47.2mm，嗱咁呢隻咧叫 XL 啊，其實有幾大咧？嗱就係卡地亞段，大家好迷啦，呢個尺寸嘅。其實呢隻錶咧就大約40mm 左右啦，大家睇下啦嚇。即係你冇聽到嗱，如果你網上睇資料，哇36.8，你都唔知諗到啲乜嘢，咁但係你望到啦嚇就咁嘅。頭先嗰隻叫41，但係41就係45嚟㗎啦，我覺得就嚇36.8都咁大隻。Santos 咧嗰啲叫